好，我哋係護星特工隊嘅成員，我係三禮班嘅劉嘉瑜，我係三信班嘅葉慧慈。我哋會喺一連2個禮拜星期五同大家分享一啲護星小貼士。葉慧慈，你知唔知人係點樣發聲㗎？梗係知啦，言語治療師郭姑娘話喺喉嚨嗰度有2塊好薄嘅聲帶合埋先可以講嘢㗎。我哋可以擺隻手喺條喉嚨度，一路講嘢一路震嗰個地方就可以㗎啦。而家大家一齊試下感受一下。郭姑娘話俾我知，聲帶會受傷㗎，阻傷就會好難好返㗎啦，仲可能仲會做手術添。我知道啊，郭姑娘仲話原來我哋日常生活裡面成日都會唔覺意做出一啲傷害聲帶嘅行為㗎。以下會播放一段片段，經常同學仔傷害聲帶嘅行為，大家細心欣賞下啦。喂，唔好跑啊！頭先你喺5樓嗌落嚟啊！我喺操場喎。係啊，我頭先喺5樓度見到你喺度跑㗎嘛，咪叫你唔好跑咯。你喺5樓度嗌落嚟，你都幾誇張㗎喎。葉慧慈，你知唔知片裏邊佢哋做咗乜嘢傷害聲帶嘅行為啊？梗係知啦，嗰個同學仔由5樓好大聲嗌到落操場度啊！係啦，大聲講嘢，聲帶發得大力就會受傷，而太高音呢條聲帶就好似橡筋咁拉得好痕。知啦，大家唔好太高音，同埋大笑大叫啊！好啦，下次見啦，拜拜。